咁啊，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牛雞狗豬啊，咁就為之我哋中國12生肖啦。嗱，不過呢，有幾多人呢真係可以咁熟咁背得出嚟呢？嗱，中國呢個傳統智慧呢，覺得12年係一個 cycle 嚟嘅，咁所以呢，就有咗12生肖去代表翻呢個 cycle 啦。而嚟緊嘅就係蛇年啦。嗱，其實小弟一直都唔係好明白蛇年嘅，因為始終都覺得蛇係一種兇惡嘅動物啦。除非你本身好中意蛇啦，咁我諗大部分人其實都係驚蛇嘅，我覺得。另外，其實我哋做設計都會有同感嘅，蛇年永遠都係最頭痛，因為呢蛇本身太過兇惡啊嘛，好難整得佢好嘅。咁所以蛇年呢，特別想出一集啦，睇下各大嘅標廠點樣應對呢個蛇年嘅標啦。咁所以呢，呢一集呢，以一個設計嘅角度去欣賞。未訂閱嘅記得訂閱支持一下我呢一種個人獨立嘅 YouTuber 啦。而呢度我諗我大概分咗兩大派別啦。嗱，一派就係隨機標款嘅，咁即係每一年都冇一個統一性嘅，冇一個統一嘅風格嘅。咁另一個派別咁當然就係一個統一性啦。其實就好難嘅，因為你要確保呢12隻都同一個風格喎，12年喎，技術都唔同咗啦，10幾年嘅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大膽嘅做法嘅。咁基本上只有啲好大嘅牌子呢，先至有能力咁樣去做嘅。咁不如由最平嘅講起先啦。嗱，Swatch 嘅，其實老實講，我睇咗好耐咧，都唔係好睇得出邊忽似條蛇嘅。原來就係蛇頭咧就喺嗰個標帶上面，個標盤咧就係得個蛇身嘅一部分嘅啫。咁至於點解係竹葉咧？竹同蛇係咩關係咧？咁啊證明我都唔係好太熟悉蛇呢樣嘢啊。如果大家知道嘅，可以留言嗰度講俾我聽啦。而生肖標咁當然不得不提國產嘅標啦。咁確實嘅，近呢5年呢，國產嘅標呢個發展實在太過快啦。好似 Sigma Design 呢一隻就沿用翻佢哋成名作啦，地球標啦。咁啊直接將呢個地球變成一個蛇嘅形狀，非常之簡單直接，黑色嘅標殼啊。嗱，一睇我都以為係陶瓷標，因為佢哋之前出過啊嘛。咁但係呢一隻呢唔係陶瓷嚟嘅，原來係一隻叫做 Black Agate 咁樣，應該係一種好罕有嘅一個寶石嚟嘅，但係攞嚟做殼呢，又真係幾少見嘅。再加上一條金色嘅蛇呢，非常之 sharp，非常之有型。Lucky Harvey 嘅話呢，又係一個成日做動物嘅有關嘅一個牌子。中國特色非常之濃厚，我就未介紹過嘅，但我都覺得佢哋幾得意呢個牌子。佢哋嘅某啲標款呢，我簡直覺得佢係一個平民版嘅 Jackados 添嘅。咁其實佢哋有2款嘅蛇標啦，今年各有特色。2款嘅蛇嗰條脷呢，都會喺每個鐘嗰度突出嚟嘅，非常之過癮，非常之好玩。貴啲嘅呢個版本呢，更加係一個珐琅面，蛇嘅細節度呢都十足嘅，更加係一隻問標啦，每個鐘呢都會響一下嘅。就係靠條蛇脷咧去響一下咁樣嘅，加上我諗呢個定價呢，咁啊非常之抵玩。如果我係蛇年嘅話呢，可能我自己都心動會買咗呢一隻。咁之後就 Long 展嘅話呢，就比較收斂啲，只係好簡單咁呢，攞咗 Conquest 嘅一個現行嘅款式啦，換咗一個紅色嘅盤嘅啫，再一個標底度有一個蛇嘅雕刻。咁呢個蛇嘅形態，我覺得都幾可愛嘅。咁對一啲咧唔想咁高調嘅，唔想咁俾人知係一隻生肖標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Always 嘅話今年都有出，咁啱之前都有條片呢，最近嘅介紹 Always 嘅時候都有介紹呢一隻，大家可以重溫翻啦。咁啊出咗一個喺好 modern 嘅一個系列 ProPilot X 嘅 10 Days 入邊啦，咁亦都係啦好低調咁將 Power Reserve 嗰個針咧換成為一條蛇嘅形狀嘅啫，限量88隻嘅咋。再貴啲嘅話呢，就 Hublot 啦。如果以最近計嘅話呢，佢都係虎年先至開始做嘅啫。喺呢個 Spirit of Big Bang 系列入邊推出啦，酒桶型嘅呢個標殼，而一條蛇呢扭成咗3個style 嘅外圈呢，我就覺得幾有型，幾特別嘅。個標圈都加入咗呢個蛇嘅皮紋添嘅喎，蛇皮嘅紋應該話個標帶一樣有呢個蛇皮嘅紋啦。咁其實單純以設計嘅話呢，其實就真係幾個有型嘅。咁不過可惜啦 Hublot 近年嘅定價呢都真係越嚟越誇張啊，越嚟越貴啊。Breguet 一個好中意嘅牌子啦，生肖標都係揀起一啲 classic 嘅系列，
咁蛇年錶都唔例外啦，型號7145最基本一個兩針嘅版本啦。個錶盤上直接放咗一個蛇嘅雕刻。咁啊 Breitling 有咩出名呢？當然就係佢哋 Grill 4嗰個技術啦。一個咁精美嘅圖案呢，放喺一個40mm 嘅錶徑入邊，非常之靚，非常之精細。你見到機芯同現行款5157呢，其實一樣，都係 Caliber 502.3嘅一個超薄嘅機芯。成隻手錶呢，得6.5mm 嘅啫。JD 啊 Jagged 啊，又係一個我好中意嘅牌子。不過可惜咧，近年咧，我諗佢都 feel 到佢哋咧慢慢淡出咗個市場，只係保留翻一啲天價級別嘅手錶啫。咁啊，一樣都有推出呢個蛇年手錶啦。蛇嘅呢個形態咧非常精細，簡直我覺得係一件工藝品啦，或者一個珠寶咧，放咗一個手錶入邊。啊，原來背後操刀設計嘅咧都唔係一個等閒之輩，叫做 John Howie 啦。本身其實係一個插畫師嚟嘅，原來佢有份參與呢個 Lord of the Rings 啦，魔戒啦，即係嗰套電影魔戒嘅一個設定，真係一個猛人啊！咁點樣睇時間呢？亦都呢隻 JD 係佢哋一隻冇時針分針嘅一隻錶，咁就靠呢喺個蛇頭蛇尾對住佢嗰個時間嘅轉盤呢，去睇翻個時間嘅啫。咁推出咗兩個錶盤，揾咗好耐呢都揾唔到限量幾多隻。揾勻晒好多 online 嘅 article 都揾唔到，不過諗以 JD 慣常呢，好大機會呢每款得8隻嘅啫，咁啊成為150萬左右啦，多謝晒啊！IWC 其實就反而幾得意嘅，翻查翻資料呢，大概喺虎年嗰陣時開始呢，類似 long 展個做法。揾一啲現行嘅款呢，改成為一個棗紅色嘅錶盤啦，然後就喺個自動舵嗰度呢，咁啊改翻相應嗰個生肖嘅圖案。咁啊虎年其實就揀咗 Pilot 嘅 Chronograph 啦，兔年就揀咗 Portugieser 嘅40mm 啦，同樣都係呢個棗紅色。龍年就揀咗 Portugieser 嘅 Chronograph。咁啊今年蛇年啦，反而揀咗一個比較女裝款嘅 Portofino 37 Moonface 嘅。一貫嘅呢個棗紅色啦，擺台一樣都係蛇嘅圖案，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其實 IWC 呢個做法就比較 safe 嘅，咁啊每年揀唔同嘅系列，但又保留到一定程度嘅統一性，咁又唔會喺標盤上面咧太過嘩眾取寵。我暫時咧都未擁有過 IWC 嘅，咁唔知道去到我生肖嘅時候咧會唔會打動到我呢？咁啊 VC 哥斯丹頓一直都有出喺佢哋呢個 Art Masterpieces 呢個系列入邊啦。咁啊蛇年其實已經玩咗一個 cycle 噶啦，對上12年呢，其實都係統一咁玩一個立體嘅浮雕。咁啊今次蛇年呢，算係一個新嘅 cycle 啦，加入咗呢個大明火法郎呢個塗裝嘅標盤啦。之前嘅顏色呢，就單一啲，咁但係我反而中意之前嗰種做法，比較有型，比較靚，我自己覺得功能就都唔係咩複雜功能噶啦，不過足夠令到呢隻錶呢成為一個天價噶啦。咁啊，Blancpain一定要講啦，非常之犀利，因為之前其實佢哋已經一直出咗一個中式版嘅 Perpetual Calendar。咁啊，老實講，其實我自己都完全唔知點樣讀啊。有趣嘅地方其實就係12點嗰度呢，本身有一個生肖年份嘅一個轉盤嘅，咁個錶底嘅 Volta 咧都有一個相應嗰個年份啦。咁其實 Watch Catalog 嘅之前咧都有拍過呢個牛年版，咁大家可以重溫翻呢一條片啦。咁啊 Panerai 嘅咧不得不提佢哋曾經非常之傳奇。咁由於我都仲有一絲嘅感情咧，所以喺呢度都想提一提佢。不過咧佢哋又唔係今年又唔係話有咩新嘅蛇年錶嘅，而係之前佢哋已經推出咗一整個12隻生肖嘅錶啦。冇記錯應該08年到啦，08、09年左右推出嘅。咁啊足出咗12年啦，大約2020年到啦，我記得。咁就我都唔記得咗邊一年，咁都值得大家尊敬一下嘅。始終同一個設計風格呢，要堅持12年呢，其實一啲都唔簡單。嗱，靚唔靚呢？呢度呢，我就唔評論啦，好主觀嘅啫。都係嗰句，希望 Panerai 可以捲土重來啦，再次打動翻我哋真正中意 Panerai 嘅錶迷啦。哇！原來講下都一段時間，仲諗住蛇年錶會快啲講完添。咁啊，蛇年錶都睇晒啦。咁就好彩我自己個生肖呢，我諗有一排都未去到嘅。不過自問生肖錶嘅興趣又唔係好大啦。咁當然呢個就純粹我自己嘅一個主觀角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又點樣評論生肖錶呢？不妨留言講一下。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啦。喺呢度先預祝大家蛇年進步啊，賺多啲啊，買多啲錶啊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